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係小溫南，今日咧帶你到中山石岐區咧睇一個性價比好高嘅樓盤喎。以前咧1700一個方嘅，依家係大劈㗎，依家100零萬咧都有得交易嘅喎。呢度仲係石岐區喎，石岐區呢邊咧真係周邊啲配套啊係冇一頂啊，真係好方便。我哋呢個樓盤咧最近嗰個商場咧就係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啦。喺呢度過去咧大概得5分鐘就可以到㗎啦。如果係想去石岐大腎嘅咧，喺呢度過個東民橋就7分鐘就可以到㗎啦。比如話想去東區嗰啲商場咧，比如話富達城啦、Coco City 啊呢啲，如果係走北環環咧，都係個7-8分鐘啫，10分鐘之內都可以到㗎啦。如果係仲未夠咧，都可以去萬象匯啊、利和廣場啊，呢啲都係非常近嘅。如果係想坐高鐵啲朋友咧，隔離呢度咧就有個中山北站啦。中山北站咧係廣珠輕軌啦，廣州南到珠海嘅。喺呢度去到廣州南咧都係25分鐘啫。如果係到珠海咧，都係32分鐘。啊，真係好方便啊！咁呢個樓盤咧，依家咧主打嘅咧係品質，佢品質咧係做得非常好嘅，而且咧門口咧都有2個羅漢松啦。入邊啲園林咧都好靚。咁我哋依家落去睇下入邊嗰啲單位啦，走。咁我哋依家落嚟到小區呢邊啦，哇！呢個小區綠化啦真係非常好啦，而且呢度哇做到好乾淨啊！呢度咧物業公司咧都係萬科啲物業喎。咁我哋依家再繼續行下睇下，呢邊咧就係有個兒童樂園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嚟到咗我哋嘅8棟呢個示範單位啦。哇，落到嚟咧完全唔一樣啊！哇，其實好乾淨啊，搞到下邊咧仲有啲健身設備啊，係咁樣嘅。每一棟樓喺1樓咧，佢下邊嗰啲主題咧完全唔一樣。有啲係圖書館啦，比如話呢邊咧就係健身設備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萬科物業管理嘅。咁落嚟到大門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呢個電梯咧就係奧迪斯呢個電梯。咁我哋依家上去3樓呢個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依家上到咗示範單位啦。我哋依家個位置咧係位於8棟嘅3樓。我哋呢度電梯出嚟咧就係有2個單位啦，03同埋04單位。咁呢一邊咧就係連廊啦。嗰邊咧都係有2個單位嘅，都係有電梯嘅。如果係有一個電梯用唔到咧，都可以用晒隔離嗰個電梯。但係咧，依家我哋1字樓咧，就係唯一有個缺點咧，喺呢條連廊位置咧，可以睇到你嘅屋企呢個房間嘅入邊啲嘢㗎。但係咧，如果係你做埋嗰個玻璃幕咧，係冇問題嘅，唔會影響啦。如果係做埋窗簾啊，更加睇唔到啦。其實都係有辦法嘅。咁我哋依家落嚟睇下，我哋03單位。90個方㗎啦，呢個單位啦。咁落嚟咧，呢個門咧真係防彈級別嘅，仲有4合1嘅呢個門鎖啦。真係用料非常好啦。咁我哋依家落去睇下我哋個廚房位置啦。我哋廚房咧一個小3房咧夠晒用㗎啦。如果係退休啊呢啲係足晒㗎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擺冰箱啦，唯一有個缺點咧就係擺唔到4門冰箱啦，因為呢個位置咧仲要擺埋熱水爐嘅。其實呢廚櫃啊呢啲啊3件套啊都係有晒嘅喎。呢個3件套咧都係老闆品牌或者方太嘅，其實用料真係好良心咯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呢個客廳啦，呢個客廳咧開間咧都有成3.2米個開間嘅。仲有側邊仲有一個超大露台，不過咧就係唔長咯呢個露台。我哋依家咧喺3樓啫，但係嗰個景觀係非常唔錯嘅，可以睇到，哇，真係好舒服咯！今日呢個天氣咁我哋依家落嚟睇下我哋房啦。我哋呢邊咧就係3間房嘅，咁呢度咧係公廁，呢邊咧做咗乾濕分離㗎啦，呢啲都係交標嚟㗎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南向呢個房啦。呢個房咧都有成10個方嘅，啱啱我都量咗下。喺呢度咧，其實光線都幾好咯。今日係4點鐘依家，
咁呢邊呢個房咧就係啱啱同你講咁樣，嗰個連廊睇出嚟呢個房啦，但係呢開發商咧都貼咗磨砂玻璃膜嘅。咁呢邊睇出去咧都係可以睇到隔離嗰個連廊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係到時候裝咗窗簾啊，或者裝咗玻璃膜咧係 OK 嘅，呢啲係冇問題嘅。咁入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位置咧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廁所。咁呢度咧都係做晒。呢度係打造噶啦，咁呢邊睇出去咧個景觀視野非常好嘅，呢邊係南向啊。咁呢個單位咧100萬，依家咧首期7萬蚊就可以擁有啦。如果係想要睇樓嘅，聯繫我啦。啱啱大家睇完呢個示範單位，大家覺得點樣啊？哇！依家100萬喎，就可買到一個3房單位啦，而且咧〜依家開發商咧搞緊活動喎，7萬蚊首期即可擁有啦，其他啲咧全部做到月供氣嘅，所以呢個咧買樓咧壓力係非常細咯，咁如果係有朋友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咧，隨時聯繫我睇樓啦。